母音 A E I O U 呢啲係高音，亦都係長音。佢哋嘅短音係呢啲字嘅頭音 as s a is e o as a e o 佢哋嘅高低中三個音調係e o 呢啲拼音法嘅5步，第一步分音節 Y 喺任何字音後邊，佢係變成母音 I， 次音大母音嘅音節，次音大母音音節。第二步分音律，三個音節嘅音律一定係高、中、低 ，high、mid、low、中、高、低。第三步拼上，第四步拼下。拼每一個音節嘅程序係母音加尾音再加頭音。Y 喺一個字尾嘅時候，除咗係 FY 呢個情形 ，FY 係動詞嘅字尾，嗰個 I 係讀長音嘅。除咗呢個之外，呢個字音係其他嘅，嗰個 I 都要讀短音。所以呢度 F 發頭音係發 I 快，低音係第二個音快。呢度係 E F 係 S Z F V J 五不改嘅聲音。所以呢個改唔到前邊個母音，改唔到嘅話，前面母音基本讀佢嘅短音係 E L O， 頭音係嗱 E 嗱嚟li，中音係第三音 li 快。L 有佢自己嘅音節，就改唔到前邊母音，基本讀翻佢嘅短音係 E V 華，頭音係華 E 為 V， 第一個音就係高音 V 烈快。而家拼下邊兩個都係低音冇得改 V 中音係 V 快。第五步。第一個比較邊個讀出嚟最容易、最快、最順口、最好聽 ？Vilify 係最容易、最快、最順口、最好聽。第二個比較係比較兩個高音 V、Li， 邊個出嚟嘅地方比較高嘅就贏啦。鼻嘅高、中、低，喉嘅高、中、低，口腔裏邊喺中間。呢度出嚟嘅 V 喺上面出嚟嘅，所以兩個嘅比較都係 vilify。He tried to vilify his opponent during the debate. He tried to vilify his opponent during the debate.